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C。今次呢，我就去咗 Mexico City 墨西哥城，咁梗係做乜啦？睇 F1 啦。其實呢，我真係覺得呢，睇賽車呢一定要睇現場嘅。而今次啊，我就揀咗 Paddock Club 嘅3日 package。呢個套票呢係唔包酒店住宿嘅。咁我今次呢，搭咗2程飛機，先飛去三藩市，跟住再落去墨西哥，經過差唔多20個鐘嘅旅程之後呢，就終於嚟到 Mexico City 啦。呢個旅程啊，我就冇代薄自己嘅，我就揀咗入住 Hyatt Group 旗下嘅 Andaz Hotel， 依家係比較間 hip 啲嘅 hotel 嚟嘅。不過呢，我就冇喺酒店拍片啦，因為今次呢，主要啊係拍一啲 F1 Paddock Club 嘅花絮俾大家睇。不過呢，呢間酒店好貼心嘅喎。因為咧佢係有安排每一天專車咧，係一早送我哋去到 racetrack， 跟住咧到下午比賽完晒啦，亦都會有專車咧送翻我哋翻去酒店嘅。咁當然啦 ，Mexico City 啊都係比較一個危險啲嘅地方，所以咧我都覺得啊有專車送咧係好啲嘅。第一日到埗我都幾攰，咁啊瞓一晚好嘅。第二朝晨早咧我就搭車去到比賽場地啦。墨西哥呢條賽道呢，就係叫做羅德里格斯兄弟賽道，中文都幾甩咳嘅讀得，英文呢，我又覺得未必讀得啱，所以都要用中文啦咁樣。喺 F1 賽歷裏邊呢，係一條幾特別嘅賽道嚟嘅，佢嘅海拔係有2240米咁高，亦都係啊喺 F1 咁多條賽道裏邊呢，最高海拔嘅一條。咁當然啦，空氣就會比較稀薄啦。呢個特性直接影響咗賽車嘅性能，因為空氣稀薄，代表下壓力就會細咗好多。同時啊，空氣嘅阻力咧亦都會減低。所以當車隊 tune 車嘅時候咧，就要加個比較大嘅尾翼喺後面，令到架車嘅抓地力增加。但係當然啦，因為空氣稀薄咗嘛，咁啊個阻力就會細咗啦。架車咧都仍然係好快嘅，喺直路上面嚟講啊嚇。所以就好考每一隊車隊嘅 engineers 點樣去做一個好好嘅平衡啦。講翻我哋身處嘅 Paddock Club， 本身咧 Paddock Club 咧通常都會係喺 Paddock Garage 上面啦。咁啊一望落去咧就係啲賽車嚟㗎啦咁樣。咁啊上一次我去上海站咧都係咁樣嘅。不過咧今次喺 Mexico City 咧就唔同啦，因為佢嗰啲喺 Main Street 上面嘅VIP suite 咧就已經俾其他各個車隊咧攞晒啦，因為每一個車隊都有佢哋嘅自己 VIP 噶嘛，所以咧今次我坐嘅位咧就係喺出咗去外面嘅，大家見到，但係咧亦都非常之近嗰個3連灣嘅，睇架車咧亦都好清楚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就冇可能睇到話一望落去就見到啲車走入嚟換胎啊、起步嘅過程啦咁樣。其實每一個地方唔同嘅 Paddock Club 咧都有唔同嘅氣氛同埋擺位嘅。嚟到 Paddock Club 嘅焦點當然就係用最近嘅距離嚟睇賽車啦。咁但係咧仲唔止嘅，因為咧佢呢度咧係一個好大嘅 hospitality 區域，咁係一個 open bar 啦，提供咗 free flow 嘅 alcoholic 同埋 non-alcoholic 嘅飲啦，裏邊有 champagne 啊，有 red white wine 啊，其他 cocktail 啊咁都有嘅。例如好似同我同台嘅幾位女士咧，就不斷喺度懟呢個 espresso martini。咁啊，佢哋應該未睇完賽車都醉咗㗎啦，咁樣，因為佢哋係 free flow 全日供應啊嘛。另外當然啦，美食亦都唔少得嘅。Paddock Club 裏邊嘅嘢食咧，都係有唔同嘅 station 啦，由唔同嘅廚師即席為你擺盤同炮製嘅。所以其實 Paddock Club 咧係一個好好俾人 social 嘅地方，亦都大部分人咧嚟到呢個 Paddock Club 都係為咗一啲 corporate event 啊，或者係見客啊咁樣。咁話明睇賽車啦，係咪？睇賽車嚟講咧，你唔會淨係坐喺出邊看台度睇噶嘛，因為淨係睇到架車過彎嘅啫。你睇幾嘢，佢哋過幾個彎，你會覺得悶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 Paddock Club 裏邊咧都有佈滿晒大電視啊，同埋每個地方都有電視嘅。咁當你望一望出邊嘅氣氛之後，又可以入翻嚟，咁啊睇個比賽，咁啊完整好多啊嘛。其實講真 ，Paddock Club 咧呢個體驗咧真係唔錯嘅。我比較中意咧就係上一次去上海睇嗰次，因為咧係喺個 P 房上面啦，一望落去就嗰啲車啊換胎各樣啊就開心啲。上海站啊，亦都係 F1 Paddock Club 裏邊最平嘅一站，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想體驗 Paddock Club 嘅話咧，我係強烈建議各位可以試下去上海嗰度咧。
親身體驗下嘅。我又想問下大家啦，24場比賽裏邊，大家最想入場睇邊場比賽呢？希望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